因為未畢業咧，已經計劃咧將來早啲退休探世界，亦都有人到咗七老八十咧，仍然戀產自己嘅崗位咧，唔肯退落嚟。隨住人口老化，平均壽命增加，60歲就退休係咪太早咧？係一個我哋必須正視嘅問題嚟噶。反對延遲退休嘅人咧，主要係擔心咧會令到年青一輩咧更加難上位。不過長遠嚟講，年青人將來一樣會受惠嘅，無需過分擔心。首先咧，從務實嘅角度嚟睇，由於結婚同埋生育嘅年齡咧越嚟越遲啊。唔少人咧到咗60歲咧，佢哋嘅仔女可能仍然未大學畢業，需要佢哋供養。一份穩定嘅工作對佢哋嚟講係好重要噶。如果要動用強積金去供書教學，會嚴重影響佢哋嘅生活質素。其次，如果身心仍然健壯嘅時候咧，就俾人哋強迫退落嚟嘅話咧，既令當事人咧會覺得苦悶，亦都浪費咗佢哋嘅經驗同埋能力。因此咧，鼓勵政府同埋各界按機構同埋員工本身嘅需要，彈性咁延長退休年齡到最多去到65歲。亦都容許佢哋咧，考慮退休之後咧，可以用合約嘅形式啊，繼續工作咧，係可以達至一個雙贏嘅局面嘅。另一個值得考慮嘅咧，就係應該咧，加強整體社會人士咧奉獻同埋做義工嘅觀念，因為好多嘅教會同埋社福機構咧，其實需要咧唔同類型嘅義工，為社會上面咧有唔同需要嘅人士咧嚟到服務嘅。富豪可以考慮咧捐身家或者成立慈善基金啦，一般嘅市民咧就可以考慮咧奉獻財智同埋時間。當然，好好享受人生。做一啲自己中意嘅嘢，學啲以前咧啊冇機會學嘅嘢，同埋咧多啲時間陪家人啊朋友啊，都係好重要嘅。不過希望大家記住咧，有啲事咧係有時間性嘅，唔能夠等退休先做嘅，因為咧仔女會長大啦，親友會死亡啦，自己都會衰老會病，錯過咗咧就唔會翻轉頭。退休咧其實唔係等待死亡，而係讓自己有更大嘅空間同埋自由度，做一啲自己認為重要嘅嘢，豐富自己同埋其他人嘅生命。香港人實在迫切需要接受有關死亡的再教育。死無葬身之地固然令人頭痛，而面對死亡的不恰當反應，對人哋和自己都會帶來一些不必要的影響，甚至是傷害的。去年大受好評的電影《而禮斯之奏鳴曲》，反映了日本人對生命、死亡和職業的尊重，可惜未能夠在香港引起更大的迴響。香港人對死亡仍然有很多不必要的忌諱，對同死亡有關嘅事物咧，仍有好多非理性嘅一啲嘅反應。近期有關骨灰庵嘅一啲嘅爭論咧，就是一個好嘅例子啦。人人都希望咧，自己嘅先人咧可以有更加優美啊、價廉啊同埋交通方便嘅地方咧可以安葬，但就好抗拒咧喺自己住所附近或者自己眼望到嘅地方咧嚟到興建嘅。嗱，要改善有關嘅情況咧，或者應該咧先由改善骨灰庵嘅設計咧開始。骨灰庵外形咧，其實應該更加有美感啦，同埋減少一啲陰陰沉沉嘅感覺，而且咧可以考慮係密封式嘅，外面咧根本睇唔到裡面嘅嗰啲嘅靈位。其實咧，改善有關觀感方面咧，一啲有獨立建築物嘅教會咧，亦都可以貢獻一分嘅力量嘅。嗱，雖然咧我哋好難咧，好似外國一樣咧，喺教堂嘅花園啊或者地下室咧開闢墓園，但建立小型嘅骨灰庵咧，並唔係冇可能噶。此外，亦都可以開放咧，俾更多人咧租用教堂咧做安息禮拜，等鄰近居民感受下咧基督教嗰個葬禮嗰個嘅安詳。死亡雖然令人咧不安同埋傷感，但係唔應該咧令人咧感到厭惡，甚至係要排斥嘅。